就試食辣麵挑戰，其實已經好 out 咯，我哋好耐啦已經。咁咧我就叫做 Miss Gucci Con， 你咧？咁我就叫 Abby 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準備咗思樂冰啦，咁就正飲到咁少。係啦，咁就辣麵啦。其實重複咗好多次啦。咁呢條片係 NG 咗啦，咁佢就咧同我一齊 share 啦，咁佢就話因為佢就驚辣啦食唔晒，咁就而家開始啦。咁少就定翻。我覺得咁多，咁啊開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嘅挑戰咧就係咧邊個飲得思樂冰最多嘅話咧，咁咧佢就輸啦，明唔明 ？OK， 而家即刻。咁我啱啱咧已經食咗勁多係勁辣啦，而家咁就啱啱 NG 咗啦，咁就啱啱話拍到佢嘅樣啦，咁而家就開始啦。我好辣一齊食，我哋飲一啖先，飲一啖先。又冇人。1、2、3，一齊食。開定 F1，以下攝影廣告送100罐媽媽奶粉，密密有獎。咁其實你係一食咗個口係勁好味咧，但係唔辣啦。咁你食個下嘅時候，你會覺得食完之後你條脷會勁辣啦，跟住吞到落個喉嚨嗰度嘅時候係勁辣啦。咁佢係一啖已經食晒啦，好辣啊！好苦啊！嗰下好輸啊！咁我就要繼續食啦，一齊食。有冇睇住我食啊？睇住食。咁我係食咗3啖係勁大啖啦，咁佢係食咗1啖勁細啖嘅咯。我已經好辣啦。咁呢個其實係我哋嘅晚餐。重災區邢台市大賢村多人被洪水沖走，當局加緊清理泥濘，由時間物資同醫療站。有村民質疑當局喺上游泄洪，但係唔通知村民。4個官員救災不力整個唔辣嘅麵俾你哋食啊！問。咁我哋因為覺得呢啲麵太辣啦，咁就去煮個呢啲唔辣嘅麵。咁我哋一陣間再見啦。咁咧 ，Abby 咧就入咗去廁所。sorry， 我個嘴咧係孖潤醉咁咯，紅晒啊！好痛啊！我個嘴，有啲冰啊！哇！唔好影到我樣啊！長高。